早晨，Stephy，早晨啊，Leo，哇，恭喜晒 Leo 完成隔離，今日終於可以翻屋企啦，真係辛苦晒。多謝，為咗我哋呢個我呢一代口琴人響大館嘅 show，再辛苦啲都值得嘅。不過我真係冇諗過，因為熔斷冇機翻香港，夾硬要 land 喺新加坡14日，再翻香港隔離多14日，哇！為咗呢個 show 冇咗1個月青春啊！sorry，我唔記得熄聲，唔好意思。冇嘢喎，遊埋喺戲院。唔係啊嘛？冇咩緊要事啊嘛？疫情嚴重，表演場地封館，直至另行通知。又封館？我老闆，你等等我聽個電話先，好快。喂 Leo，你白隔離喎，封館一係就延期，一係就取消噶啦。哇！我特登美國翻嚟，唔係話封館就 cancel 啊嘛。我翻嚟啦，係。sorry，老闆咧對我哋個 show 有新嘅指示，佢希望轉做網上版。吓？即係點啊？即係好似嗰啲神功戲咁樣，跟住喺大館零觀眾照做。咁我哋錄影定係直播？咁都係冇辦法之中嘅辦法嘅。唔係啊 ，sorry 啊，今次神功戲都冇得做啊，因為成個場館咧都唔俾啲表演團體入去錄影啊。咁絕 ，Stephy 你做乜無啦啦轉咗個背景啊？唉，冇，我哋悼念下我哋個 show 同埋個場地啫。喂，順便 send 張相俾我。哎呀，你哋兩個又唔使咁，老闆話轉做網上版啊嘛，佢即刻揾咗個導演，仲即刻可以入嚟同我哋 meeting，睇下佢可以點樣搞。導演，嚟啦，佢嚟啦 ，hello， 你未開咪？佢未開咪啊，導演，呢有個掣聽唔到，冇聲，聽唔聽到 ？Hello，聽到 ，OK， 聽到。Hello，唔好意思啊，啲科技嘢咧，我真係唔係咁熟嘅咋。咁喺呢度咧，我又再同大家打聲招呼。Hello，唉，真係好可惜啊！臨開 show 先至嚟封館，不過冇計啦，疫情嚴重啊嘛。不過能夠做到一個網上版，總好過冇得做啊，係咪？係啊，導演你好啊，即係我哋咧又其實真係有好多問題要問你啊。不過首先我哋介紹下我哋自己先。咁我係今次嘅節目監製，我係 Jessica 啦。咁另外兩位咧就係 CY Leo 同埋 Stephy。咁佢哋兩個係策劃同埋咧香港年輕一輩非常出色嘅口琴樂手嚟嘅。係幸會。咁我係今次 online 版嘅導演，我叫做 Richard。不過我有個問題想問啊 Jessica， 估唔到而家做監製做到都幾專業噶喎，你知咪好似嗰啲 KOL 咁樣噶喎。冇辦法啦，咁開會即係開得多嘛，咁添置下啲新嘅儀器都應該嘅。不如我 update 翻導演你先啦，好唔好啊？咁我哋就傾緊睇下可唔可以做到一個 online concert，唔知你有咩諗法咁樣咧嚇？係啊，但係咧，我哋全部大部分樂曲咧都係一班 musician 一齊玩，而家又有限聚令喎，點一齊玩啊？因為大家各自各喺屋企玩，但係息路又會有 delay 喎。仲有啊，轉網上版啫，都要一齊練歌㗎。咁萬一有 musician 認為高風險，跟住唔出嚟練咁點啊？Richard 唔好意思，因為我哋一輪最咁問咧，其實係我哋真係好頭痕，完全冇頭緒，希望你唔好介意。明嘅。嗱，我逐題個問題去答大家先啊。首先啊 ，online concert， 我自己咧就認為我哋應該 suppose 啊，我覺得係值得試下。咁至於息路 delay 呢個問題咧，就更加需要試真佢添。咁另外咧就係rehearsal 高風險嘅問題。我自己咧就認為，我哋搞得網上演出，咁即係可以網上排練啦，係咪？我真係有諗過㗎。咁如果真係擔心嘅話，咁咪戴口罩去練習咯。導演啊，因為我哋就口琴 show 嚟嘅，咁口琴咧就好難戴住口罩嚟吹奏嘅，係啦，有少少難度。係啊，我知㗎。口琴梗係用口吹㗎啦，係咪？咁我嘅意思咧，我嘅意思就係，我哋可以整翻個可以吹口琴嘅口罩咯。
嚟，我哋不如入正題，好冇？嗯啊，你哋答我，究竟口琴係邊個發明嘅？啊，不如我哋集中傾下個 show 個 format 啦，我覺得咁樣好似好少少，係啊。哦，其實都可以講少少俾導演知先嘅。啊，不如我講啦。其實口琴咧，早喺18世紀初嘅時候咧，歐洲有好多地方都有採用新嘅發聲原理啦，然後透過呼吸令簧片發聲，所以就出現咗口琴嘅雛形啦。Wait，笙即係中樂入邊一支支管動企喺度嗰件樂器笙。冇錯就係笙。乜？但係你唔係講緊歐洲嘅咩？咁又關笙咩事啊？係嘅，因為咧本身嘅樂器係由法國傳教士 John Joseph Marie Armiet 係帶咗去歐洲嘅。啊，咁笙同埋口琴個聲似唔似嘅咧？點形容你聽咧？啊，Leo 啊，不如咧，我哋俾阿余建朗嗰條片去睇下。哦，好啊，好啊，咁導演你可以聽下笙同埋口琴嘅聲個質感有咩分別同埋近似咯。去片先。Thank you。過癮啊嚇！不過咧，我想問咧，咁其實口琴咧容唔容易上手嘅咧，同埋貴唔貴㗎？基本上口琴由古至今咧都係好平啦，好易攜帶啦，同埋好受歡迎嘅。尤其是咧喺世界大戰嘅時候咧，好多軍人都會有把口琴傍身攞嚟解悶嘅。你等我咧上網嗰度 check 下先啊！口琴價錢係喎，真係100零蚊就有一個咯喎。
不過咧，佢有咁鬼多款啊、型號啊，同埋唔同調。初學咧應該揀邊一隻㗎？初學一般都係買10孔 C 調嘅。 10孔 C 調好啊。咁今日我哋 meeting 嚟到呢度先啊。我諗住專注啲咧，揀翻一個口琴俾自己啊。咁係咁啦嚇。啊，導演，哦，咁網上版真係點搞啊？哇！呢個型仔喎，等我揀呢個先。唉，呢個就咁呢個。好。哦，哇！咁快就送到啊？得，冇問題，就呢個。俾錢，搞掂。